好，大家好，又係 MIRROR Time 嘅時間。咁啊，今集咧同大家就講下姜濤演唱會啦。大家好。呢個 Lava 嘅 concert 咧，其實1年9場。咁啱啱正值咧，今日做節目呢一刻咧，就係啱上半場啊。係啊，上半場暫時休息一日。係啦，冇錯。因為其實嘅連綿9場咧，就中間有個 take a break 嘅。咁應該可能就係已經計劃以內啦，我覺得係啦。因為其實17、18、19、20、21，咁已經1年5場已經完成晒啦。咁亦都係講緊咧，今日22號就係俾佢即係大家休息，亦都因為尋日一個特別事件。咁其實我覺得個會場 Avina 都需要休息嘅，係啊，即係要 reset 一啲嘢啦，即係要優化，又或者要即係再去 reconfirm 所有嘅硬件嘅配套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就去到聽日啦。咁啊，聽講咧23到26號啦，咁又嚟緊嘅4場啦。咁我諗過去呢5場咁同大家做個小總結啦，趁住咧一班姜糖今日都休息嘅時間，咁啊睇下今日出唔出得切呢條片啦，咁大家亦都可以叫做一個上半場嘅小總結，同埋就係睇翻過去嗰5場姜濤嘅表現啦，同埋就係佢5晚裏邊都有唔同嘅演出。其實呢個歌單就相信應該大同小異啦。大同小異嘅。嗱，咁我哋先講下即係呢個亞博嘅會場嘅附近啦。我咁相信即係如果一班姜糖有睇開姜濤演唱會，都變咗好似一個 event 咁。好多人咧就神咁早已經入場。冇錯啊，尤其是再配合翻佢哋已經租咗一個嘅酒店嘅宴會廳做一個嘅應援區啦。咁其實所以咧，其實每一日其實夾雜住，因為有呢個嘅演唱會活動咧，咁所以個應援區咧嗰個嘅宴會廳已經係喺大部分除咗第一日之外咧，1點鐘已經開始㗎啦。咁所以咧，其實一班嘅糖又或者一班嘅歌迷，其實都係當一個真係一個嘉年華活動咁樣，1點鐘已經開始啦。咁亦都講緊佢哋會有啲嘅即係周邊嘅貨品會賣啦。咁大家入去影相啦。咁啊4點鐘之後咧，亦都喺我哋大合照一個嘅外邊嘅位置咧，咁開始會即係各個嘅樂迷佢自己製造一啲好精美嘅應援產品咧，就會係派俾大家。係啊。咁啊，過往嗰幾日都係咁樣，因為姜糖佢聲勢好大啦，整啲pops 或者係嗰啲叫做應援打卡位都非常之豐富，又精美又多。咁所以咧，其實就好似成個感覺上好似一個 exhibition。咁無論係自己啲 fans 又好，或者啲媒體咧，其實都好早已經入去影晒相啊，做一個記錄啊。有啲人甚至乎訪問下啲姜糖啊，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嘅人啊。咁然之後先慢慢好似即係一路攆晒前面嗰啲花絮先嚇，跟住然之後先慢慢去迎接嗰個 show 嘅嚟臨。係啊，都細心嘅，因為其實好簡單。譬如即係講真，佢哋嘅後援會咧，每一日去嗰個嘅應援區裏邊咧派嗰個 postcard，除咗一張嘅 Christmas card 之外咧，其實每日嗰張嘅postcard 咧都係有當日嘅日子嘅。咁有啲人係真係當一套集郵咁樣儲啦。咁另外當然唔少得就係每一晚嘅準時就7點15分就喺佢哋嘅集合處裏邊影咗張大合照啦。咁何翻輝哥你所講，真係都幾多引來，即係我覺得有啲人咧係會有個別嘅樂迷會早少少到咧，都係叫做湊熱鬧，未睇過嘛。係啊，因為影張嘅大合照，即係叫做好好聲勢，加油打氣咁，跟住大家咧就散開，咁可能要洗手間，再即係叫補給嘅補給，因為食啲嘢，跟住就等待佢8點半鐘開 show 啦。咁我諗其中一個對於媒體嘅焦點就當然係個嘉賓嘅名單啦，因為好多時咧，其實一個歌手如果對於媒體嚟計，外界嘅討論度，嗰個歌手開咁多場，基本上就千篇一律啦。對於媒體嚟講，咁所以佢哋好多時就將個焦點或者一個每一晚去談論嗰樣嘢就係，咦，今晚係邊個嘉賓咧？姜濤究竟會請啲乜嘢人做 guest 咧？咁樣咁網上當然有好多流傳，咁我哋暫時就知道咗係呢幾晚先啦。咁第一晚就肯定都幾矚目嘅，第一晚你估唔到即係黃嘉怡 Jackson 第一晚就已經係做嘉賓，因為其實之前傳咗好耐，好多外界人士 Jackson 啲 fans 咧，佢都知道其實佢作為一個香港人，其實佢好多年冇翻香港。佢講應該5、6年啊嘛，係啊，6年冇翻嚟啦。咁所以其實佢翻嚟已經係一件事啦。咁再加埋佢同姜濤呢一個嘅關係啦，即係兩個人有啲惺惺相惜，有少少感覺佢好似一個港版嘅小豬嗰種嘅大哥哥個角色。係啊，其實唔係大好多嘅啫嗬。咁另外就係 Jackson 佢到港嘅時候，大家都已經哇，即係一聞到呢件事嘅話，咁已經估好多啦。咁佢因為都有啲日程嘅，譬如有啲嘅 brand 品牌一啲嘅宣傳，即係出席活動。咁但係你估唔到呢個應該幾大嘅驚喜，仲要喺頭場出現喎。呢場你係入場睇啊。
當阿 Jason 出場嘅時候係點樣嘅情況？喂，首先咧，其實因為佢個嘉賓，因為始終叫睇第一場嘅，即係佢個 Nava，咁所以咧個流程大家都係喺嗰晚先去消化啦。咁啊，到咧其實10點零鐘嘅時候，咦，即係你喺唔知道嗰個位置啊！首先我覺得驚喜就係，因為佢係我以為係如果有嘉賓咧，應該係成個 run down 完晒嘅。咁所以咧，其實佢係未成個 run down 完晒嘅時候咧，咁跟住就會突然間，即係成個氣氛一轉，跟住就會有嘉賓出場。咁呢啲嘢估唔到，即係呢個變咗佢一路表演緊，下一秒咧突然間我哋要接受咧，就係佢有個嘅特別驚喜出現啦。咁大家都真係尖叫，所以我覺得呢個嘅尖叫都其實幾震撼。咁啊，我諗Jason 出場其中對於外界報導嘅彩蛋，咁我之前做節目都有講過。咁但係當然作為姜糖或者一啲姜濤嘅 fans，最重要梗係唔係睇嘉賓，就係睇姜濤自己本人嘅表現啦。咁因為其實大家知道姜為咗呢一個 show 都準備好長嘅時間，準備個演唱會絕對係唔容易啦。之前見到佢排山倒海嘅工作，我相信都係因為演唱會嘅關係，暫時擺低啲啦。你唔會叫佢完全冇演出，咁但係我肯定呢段時間嘅姜濤重點嘅 project 一定係呢一個，因為其實之前其實好多嘢困擾住佢嘅。除咗佢呢個 Lava 演唱會之外，之前仲有 Mama 啦，後尾因為改期啦，跟住有好多排山倒海嘅工作，都係因為呢個情況改。仲有你計佢要宣傳佢嘅新碟啦，咁當然大家知道佢嘅新大碟一定已經係之前已經灌錄咗，咁但係你都要好多宣傳期啊、後期準備啊、剪接或者好多嘢佢都會有份參與。咁呢段時間一定係忙到爆炸嘅。咁所以其實好多網上嘅評論就話阿姜第一晚嘅出現係有少少緊張，你覺唔覺？我覺得嘅，因為我覺得咧，其實因為呢個仔咧，其實佢個表現咧，佢個真個性都會喺一啲嘅我覺得眉宇之間。即係如果其實大家睇開佢嗰個嘅演出嘅話，佢首先佢個表演出咧，無論係聲線、佢跳舞或者成個流暢度，再加埋佢微表情，佢微表情咧有陣時就唔係太擅於去掩飾㗎。咁所以咧睇第一場嘅時間咧，我都幾感受到喺嗱，其實如果真係分翻有幾 set 嘅話，咁其實應該就係成個演唱會應該有幾 part 啦。即係我自己去個人感受，個 opening 應該就係講緊頭幾首歌就重新嘅。咁跟住咧一個 flow 一個嘅last 去到 Masterclass 嘅 bass，即係佢嘅 music solo。到 ending 嘅話，咁跟住就去到第二 part 就應該灰暗，就係人性黑面。咁你見到有黑月，跟住Dummy見盡鏡。咁跟住成個 flow 咁走向嘅話咧，咁我覺得個情緒醖釀就係我自己作為一個嘅樂迷入到現場嘅話，亦都知道咧個 run down 應該有絕大嘅改動，因為我覺得其實即係譬如大埔一個嘅即係災害之後咧，其實有幾個仔都幾大影響嘅。佢個嘅演唱會首先就係 Jer 啦，跟住應該係 Anson Lo， 跟住就係阿姜啦。咁我覺得阿姜如果喺佢個演唱會嘅主題裏邊，如果佢真係嗰個水火交融呢個嘅話題，佢應該大量去改動佢火嗰 part 嘅 run down， 正常啦。咁所以應該咧呢個run down 嘅改動應該牽涉到喺上半場嘅表演裏邊嘅。因為本身佢 Lava 已經係擺到明就係火焰嗰種爆炸，咁嗰樣嘢係太易拎up呢一個災情。係佢唔同阿 Jer， 即係啱即係佢嘅一啲嘅小改動。譬如phần編就係去舞蹈演出演唱咯。咁我諗佢嗰個呢個改動，咁當然係佢自己本人一個嘅演出者佢嘅取向啦，咁所以我唔知，即係可能我哋本身都係有呢個嘅即係行業嘅感受，就係一旦有啲咩你已經 set up 晒所有嘢，因為除咗 run down 你嗰個演出有影響之外，台燈聲咯，重新要再鋪排過，又或者做唔切嘅，咁你做唔切，你唯有盡量去將件事嗰個表演去簡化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嘅情感咧，一路都睇到嗱，佢嘅表現咧係冇乜問題嘅，一路都好流暢地如常地唱，直至到去到第一場嘅孤獨病咧，咁唱到一個嘅中段嘅位，真係唱到難道跳下去，人間真的會痛惜我，即係去到呢個位嘅時間，咁大家應該都幾明顯聽到佢有啲哽咽嘅。咁我相信即係佢唔多唔少都啲感觸，同埋我覺得緊張都正常。始終準備一個咁多日嘅演唱會，你嘅體能、你嘅心理狀況啊、你嘅 preparation 啊，唔好話歌迷入到場第一晚先知道歌單，佢自己都唔知道每一個 section、每一首歌唱完之後嗰個效果係如何，因為嗰啲全部都係喺你 rehearsal 或者你係就算 full rehearsal 都係咁話，你計劃啫嘛，你冇現場觀眾，冇現場觀眾，因為冇 react 嘅，係你唔知會點樣效果，咁所以其實
任何一個歌手第一場緊張少少，我覺得係好真實。係嗰種緊張唔一定係個表現緊張，而係好緊張嗰個效果啊，各方面啦。咁我相信我哋逐樣講啦。首先就係喺講佢演出之前，我哋有講翻嗰個現場嗰個場地嘅，即係講緊個演唱會。哦，係啊，呢個係硬件嚟啦，係啊。即係無論個音響同埋個場地，你又親身睇過啦。係。咁好多人都讚嗰個環迴360嗰個幕，個大屏幕。因為咧，其實佢係嗱，首先大家要入個即係亞博 Arena，其實佢係一個長方形嘅，即係佢並唔係好似紅館咁樣，即係一個嘅正方形啦。咁所以呢個場地所限咧，你如果你開3面台嘅話咧，你一定有個正前方嘅，就應該 pan 到嗰個位就係正面啦。咁如果你真係分開嗰嘅15區嘅話，咁你應該係990。係啦，我冇記錯就係其實係啱啱正面向住台嘅，無論你坐嘅位置喺邊度。咁你有大量嘅座位，啲觀眾席咧都係兩邊側咯，即係左邊同埋右邊嘅側翼咯。咁所以咧，其實有陣時我哋都係有時坐到比較叫做半山頂嘅位置嘅話，你要真係去幾靠台前邊正面嗰個 mon 咧去睇演出者嗰個嘅即係大頭表演啦。另外就係可能睇歌詞啦咁樣。咁但係咧今次即係除咗嗰個嘅正面 mon 嗰180度之外咧，佢再補足翻咧，就係成個現場裏邊好似個 U 字一個馬蹄形咁樣。咁呢個咧，咁我哋叫俗稱好似360度嘅環迴熒光幕咯。咁所以咧，任何嘅角度，你坐邊個區 area 嘅觀眾都可以咧，去直望嗰個自己對住嘅 mon，就可以好清楚地睇到演出者嘅所有嘅演出同埋歌詞。咁呢樣嘢我係極讚嘅，因為佢突破亦都係補足咗咧，彌補咗觀眾一啲嘅你唔使扭頸咯，全晚簡單啲嚟講。咁我令到我哋嗰個欣賞舒適度咧，即係去到真係極致地高啊！咁我真係我坐第一場時間，我坐即係嗰個15區嘅。咁啊都係我連續睇2場啦。第2場我就係坐11嘅。咁其實我都覺得感覺非常之良好啊！甚至即係對家，我有啲 friend 坐就係4區，其實佢哋都係咁話咯。音響咧？音響今個年度已經係入咗幾次亞博嘅1號館啦。咁今次我都係讚嘅，因為講緊台燈聲，咁啊聲係對於一個嘅唱歌嘅演出者其實最緊張嘅，因為其實攞到個 balance 嘅話，除咗我哋觀眾喺唔同嘅角度或者唔同嘅區域都聽到同等嘅一個嘅即係音樂嘅嗰個回彈，咁另外就係把嗰個人聲啊，咁人聲嗰個 tune 聲咧 tune 得幾好，咁所以亦都講緊造就到阿姜佢個令到佢本身可以即係佢演出，如果佢真係唱得穩，咁個音色亦都係好靚。咁所以我覺得嗰個嘅平衡音同埋聲咧呢樣嘢真係做得好，叫做咧我呢個年度我入咗幾次阿 Bina 咧最理想嘅一次啦。咁啊台固之然靚啦，跟住嗰個環迴 mon 又令到大家睇得好舒服啦。咁作為生客，我相信都有一個舒適感。始終你有時唔係下下都坐最佳視角嘅位置。係啊，角落頭嗰啲好辛苦嘅，有時你要擰側個頸都係頸。大家去得 Arena 多2-3次就知道咩料㗎啦。咁但係今次似乎有呢一個環迴收，其實歌手又效法下今次一個創舉嚟。同埋好長嗰個舞台咯，大部分嘅時間嗰個表演咧，接近90%都喺長條形嘅舞台嘅正中間。咁佢自己好似造就咗一個嘅如4面台嘅效果。咁當然啦，姜佢嘅表現都幾有魅力地咧，可以將佢好似成個場啲人都可以兼顧到啦。即係佢唔會淨係向死一邊去唱嘅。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佢喺個舞台上嘅經驗累積翻嚟嘅一個好嘅效果。咁相信網上面除咗大家每一晚討論嘅嘉賓啊，第一晚就 Jackson 啦，第2晚就冇嘉賓。冇嘉賓好笑。陣間先再講你嘅感受，咁再講埋第3晚就去到家謙，跟住然之後就 GLFT， 然後就衛蘭到極今日休息啦。咁其實你見到阿姜佢揾嘉賓都幾有心思啦。我相信咧好多鏡仔咧或者啲外界會覺得，喂，你係 Viva 成員，你係咪1晚請2個咪9晚都上唔盡喎？咁佢又唔係專登好刻意地有心思嘅揾 Viva 嘅成員，佢一啲同佢都幾有唔同類型嘅 connection。係冇錯，即係你都幾大感受。咁啊，除咗第1晚係本身阿姜自己講係佢 idol 啦，係啊，即係佢一個好崇拜，都真係偶像啦。所以咪佢港版小豬咯，好正啊！咁啊，跟住落嚟咧，其實我覺得家謙都係嘅金牛座遇上處女座啦。咁亦都講幾年前佢哋嘅風火山林，其實
實佢哋都係同學仔嚟噶嘛。咁今年呢幾個同學仔咧都無獨有偶，自己喺同一個年度，即係25年都開咗自己個人嘅演唱會啦。咁佢嘅欣喜，同埋家謙你冇忘記，其實都喺阿姜嘅 solo 作品裏邊嘅其中一個嘅，即係叫做有合作過嘅單位啦。咁所以個同學仔咧，阿林同學係幾升到啊！咁啊另外就係跟住湯令山啊，湯令山都係喺阿姜嘅 solo 裏邊都係有佔據咗3個都非常之重要嘅作品啦。咁同樣都係一個，我覺得其實都係，我覺得佢揀嘉賓嗰個心思就係佢一定係欣賞嘅，都係佢自己喜愛嘅。咁啊到衛蘭啦，衛蘭尋晚話真係好聽。咁衛蘭老師真係可以叫做啦。咁我即係覺得好笑，啲幾場嘅嘉賓咧都有唔同嘅關係，好似一班小組咁樣。另外咧，我想讚嘅就係咧，有啲嘅即係演唱會。嗰個歌手咧請嘉賓咧，咪會啲嘉賓唱佢嘅首歌嘅，係啊，咁亦都有另一個方法，就係你請嗰個嘉賓嘅時間，嗰個即係演出者會唱嘉賓嘅歌，咁呢個咧就係係啦，冇錯啦，就係唔係咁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細心位，咁所以咧其實每一晚當有 guest 出現嘅時間咧，其實除咗第一晚阿 Jackson 係唱 Every Single Time 之外咧，咁基本上每一晚咧都係阿姜去同個嘉賓去合唱一首佢認為嗰個嘉賓好有意思嘅歌咯。即係好似以琴晚為例就唱衛蘭嘅大歌啦，即係話開始唔係唱阿姜嘅歌先，咁唔係咁啊咁樣冇乜所謂嘅。問題就係重點就係佢同啲嘉賓嘅交流，我覺得其實幾有趣嘅。我諗每一晚嘅其中一個大家呢幾日 loop 住嘅 fans cam 都係呢幾樣嘢啦，即係嘉賓出嚟同阿姜度之間嘅互動。不過咧，我就感覺上就係、當然我冇喺現場睇，上就睇翻佢嘅演出。我發現佢由第2日開始一路見到嚟緊呢幾日越嚟越鬆容，越接越用，佢開始適應咗嗰個 vibe 啦，知道咗大家嘅反應，知道咗一啲叫做舞台嘅效果之後，我覺得佢開始嗰個自信心同埋嗰個 enjoy 個舞台嗰個感覺強咗好多。於是咧，佢就會散發咗一種佢鬆容。自然就會演出得好，好嘅時間啲 fans 或者現場嘅人就會感受到。我覺得係一個幾特別嘅互動，所以由第2場開始，你見到佢越嚟越好。好犀利嘅，其實第一同第2場個變化都幾大。第2場已經開始見到有尖尖嘅笑容，同埋咧自信滿滿。第2日冇嘉賓有咩唔同咧？其實對於樂迷嘅話，其實嗰個差別唔大啦。咁啊，大家入場都睇下姜啦。咁啊嗰個就變相咗個，我覺得比較大嘅驚喜，同埋都係有一個嘅小彩蛋嘅。因為佢第一晚個 guest 咧，其實同佢同阿 Jackson 去唱 Every Single Time 啊嘛。咁所以應該本身喺佢個嘅演唱會流程咧，其中一首歌嚟嘅。咁佢咧就跳咗唔唱，就同個嘉賓唱。咁所以咧第2晚之後咧就擺翻 Every Single Time 咧擺翻落佢自己嘅歌單裏邊。咁咧亦都有一個嘅，即係唱到呢首歌嘅下半部分嘅時間咧，咁有個女 dancer 出現咧，咁佢跳咗一場嘅，即係佢哋即係男與女跳咗一個嘅2個人嘅 sex dance 啊。咁呢個真係尖叫全場，亦都係咁咧，即係借鏡咁樣，好似擁吻咁樣降翻落台。咁大家咧係因為呢個嘅太大嘅驚喜，同埋覺得佢好突然間大膽咗呢個嘅舞蹈演出咧，咁所以咧除咗尖叫聲不斷，大家停唔到之外咧，真係其實成個亞博地震晒，大家揼腳咧，因為接住呢首歌之後就另一 set 就係嗰個即係 wave 就係一個嘅現代舞用一個石子去呈現唔同嘅水嘅形態，係應該要安靜嘅。咁所以咧。成班 dancers 匿喺兩側一路等緊啲樂迷，佢哋要 cool down 咯。咁呢下其實都幾大彩得，我係幾記憶猶新。因為大家真係我諗嗱，當然啦，呢個就係本身有陣時睇 live 嘅過癮性啦。你有啲位嘅時間你係 unexpect 噶嘛，咁呢一 part 嘅佢 sax 嘅火辣貼身舞咧，都帶嚟樂迷嘅幾驚喜。我諗其中一個大家都好討論得好多嘅就係佢出場嗰刻啦。除咗嘉賓之外，另外一個尤其是嗰啲即係所謂嘅 haters 或者一啲外界花生友啦。講咩？咁基本上就係都會攞阿姜濤呢一個叫做跳躍出台呢一個 opening 作為一個討論點。其實講真，一個 artist 用唔同嘅方式出場。都唔係啲咩嘅事，再加埋其實跳即係用一個喺個台下邊彈出嚟呢一種嘅效果，
又唔係姜濤第一個做。不過咧就有好多人就攞佢嚟同 N 年前90年代嘅郭富城去比，又同 Michael Jackson 去比。咁我其實覺得呢啲比較就非常之多餘。咁純粹係想踩對方啦，即係踩下姜啦，簡單啲講。咁其實即係。一個 artist 佢用咗自己嘅方法去出場，我覺得幾有型啊！同埋佢一跳，然之後就坐低嗰下，都一定係全場嘅尖叫位啦。都要練嘅，其實應該。咁你練習啦，咁啲人就討論啊。你做啊！你又話呢個彈得高啲，嗰個又唔夠嗰個 fit 啲，咁你咪試下跳下咯。咁同埋就係每一個 artist 佢有自己嘅即係佢自己 show 嘅地方，冇需要攞呢個人同嗰個人去比咯，係咪先？即係。唔通彈得高啲就係勁啲咩？亦都唔一定嘅喎。咁啊視乎反應。咁我覺得呢個 opening 起碼第一下做咗先聲奪人嘅感覺啦。咁第一首歌就唱咗 Brother 啦。咁我覺得其實已經係好似話俾大家知佢要帶你去到呢個世界咁樣。氣勢磅礴，我覺得其實幾啱 fit 嘅。即係你有陣時就係講緊你柔情似水嘅 opening，你彈出嚟就話有違和感啫。我覺得絕對冇違和感啊！呢個係一個幾視覺嘅效果，同埋我好欣賞咧今場嘅演唱會大量嘅現代舞交集啦。係啦，咁呢度哇，真係呢個就係真係啖笑啦。咁我覺得個 opening 做得幾好嘅。除咗嗰個出場之外，其實佢全晚都有唔少嘅機關。係啊，都多㗎，因為其實佢嗱，總之個 T 字位咁，我幾欣賞嘅不規則冇乜唔係好利落嘅邊際嘅台，有啲咧其實有啲似層層疊，佢有我冇數錯，應該有6層梯級咧，佢好似層層嘅一個嘅地殼咁樣去嘅。咁亦都講緊佢都幾善用呢個長條形長到盡頭嘅所謂嘅 T 字舞台啦，尤其是喺嗰啲譬如真係唱一啲嘅個別歌，個成扎 dancers 咧都幾善用去到跳到集結於喺嗰個嘅台嘅最前端嘅位置，可能畫左或者畫右。咁啊，其實佢有2首歌都幾傾在於，如果向住 panel 嘅側左手邊咧，其實係大家都係集結於。即係換句話講，佢都幾善用，因為我覺得其實用晒成個 T 字都幾緊要嘅。咁另外就係中西啦。咁其實佢之前都自己做訪問講過。咁今次咧真係呈現到，因為我對於中樂咧都有啲迷戀，有陣時估啊。係啦，咁個 opening 咧，即係除咗佢唱 Bonda， 除咗佢真係跳躍出台之外，咁嗰26位嘅 dancers 都其實真係奇奇級精嘅，即係成班 dancers 嗰個嘅演出嘅功力，因為都其實絕對唔簡單。中樂都嗰幾首歌都有重新編。係啊，因為個 opening 咧，即係太鼓已經係好勁，即係個用嘅氣勢。咁你去到中間有啲嘅 music break 或者轉場位嘅時間，都用唔同嘅鼓聲，再加埋一啲嘅即係笛啦，又或者水聲啦。點樣呈現水聲？咁你就要用一啲嘅唔同嘅器皿或者一啲嘅工具，去令到啲水有流動或者有撞擊而產生一啲嘅水聲，因為水聲會抽象噶嘛。咁我覺得呈現咗一啲嘅意境。咁亦都講緊咧，我認為即係無論佢 run down 點改動，咁一去到即係個 part 去到即係圖之後嘅下半場咧，我認為咁咧成個 run down 咧就流暢到極之高，同埋你可以感受到阿姜同班 dancer 甚至乎成個 run down 佢哋咧應該 hear 咗好多次，其實基本上眯埋眼都識，即係已經入晒血啦。好似有記憶體咁啊！因為呢樣嘢咧，正可以就喺佢尋晚即係冬至時間俾大家，即係個跳電彩蛋嗰度，就真係可以反證到呢件事啦。咁我諗其實中樂都幾得意喎，即係中樂版嘅 Master Class， 跟住然之後有啲好磅礴嘅水聲，咁有啲太鼓，咁我諗個感覺係即係喂呢個真係可能演唱會限定喎，即係呢個中樂嘅 version。咁當然西樂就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效果啦。咁同埋始終佢個主題係 Lava， 總會有一 part 係講緊關於火焰，不過佢就比較低調啲嘅呈現，就冇刻意去用呢個做一個好強嘅賣點。但係其實都冇乜點離題嘅。冇錯。咁講緊糅合咯，咁我覺得其實無論佢講緊水火，或者真係叫陽男陰女，甚至乎真係要去到一啲嘅即係對立面嘅，因為其實譬如有一 part 嘅時間，有一班嘅 dancers 咧，佢哋譬如真係着咗灰色同埋白色去，啱啱好叫做太極生兩儀嗰2點啊。咁跟住嚟講就佢哋就係喺跳舞成個過程裏邊咧，佢哋由分開呢個2隻元素嘅顏色，分開男同女嗰個嘅元素，跟住就糅合咗變咗 pair， 即係一男一女咁跳場。即係我覺得咧，其實如果即係你要係睇個演唱會嘅話咧，其實幾多嘢好睇。咁甚至乎咧，佢個新歌寂寞圓舞啦，咁都係一個白色衫嘅 dancers出嚟，就好似同阿姜一個嘅對鏡舞蹈啊，就跳出一個演出者佢本身嘅內心世界呈現到俾你睇。咁所以咧，其實喺個視覺效果裏邊咧，
嗰個嘅 dancers 嘅演出咧係即係加分嘅，甚至乎你公佈項目就係唱到岩潭之前嘅，其實有一個嘅一男一女嘅演出，咁其實佢哋嘅現代舞感，哇單 dancers 都幾有戲。係啊，姜濤當然固然係唱得好啦，成晚裏邊你覺得佢邊一 part 係令你最記得最正？我自己中意Wave 嘅。真係首先我好中意岩巉流星，即係流浪星球啦。咁嗰個一男一女嗰個 dancer， 再加埋嗰個嘅現場成班嘅。佢今次咧就應該冇管樂，除咗有中樂笛之外，應該係 violin 嚟嘅，即係嗰個 violin 嘅現場令到我覺得嗰件事嘅凄美度去到幾極致。咁大家個 focus 咧，真係頭一兩分鐘係阿姜未出場之前咧，都係個焦點喺翻嗰對 dancers 嘅演出。咁跟住落嚟見到佢哋嘅愛恨交纏，即係嗰個即係要分開又分唔到嘅時間，跟住就阿姜就慢慢坐住一個好似個舞台王者嘅凳咁樣就推出嚟，跟住就唱岩巉啦。咁我覺得呢個呈現出嚟個畫面係你聽歌你聽唔到，你要睇到嘅今次。咁呢個係我都幾沉嘅。咁另外我覺得反而我自己好分嘅就係佢阿姜真係坐咗上個環迴360嗰個嘅升降台嘅時候咧，咁真係好近，因為坐到半山頂嘅人，佢升降台啱啱升到個 eye level 咧，就係同山頂嘅最 last 嗰個 area 係一模一樣嘅水平線。咁你真係唔好話近啊，而係嗰個你真係可以 eye level， 你唔需要耷低頭去望阿姜，你真係可以水平去望佢。咁我反而都幾中意呢個 vibe， 就係其實大家唱得最開心嘅時間，啲開心嘅歌咯。即係有陣時我覺得喺個演唱會裏邊咧，呢個開心嘅氛圍都係你自己聽歌一個人聽歌時間，你攞唔到走㗎。係啊，我中意開心緊佢嘉年華大家一齊開 party 嘅感覺。咁另外當然就係連續2晚，我相信每一晚都係啦，就係佢去換衫嘅時間，全場大合唱嘅風雨不改啦。係啊，大家都好有睇演唱會禮儀。當唱風雨不改嘅時間係全場大家大合唱，咁亦都有啲個 cam 係追蹤住我哋成個現場，即係有啲嘅 cam 去追大家啦。所以大家寫咗好多去寫俾阿姜嘅心聲嘅紙牌啦。咁風雨不改之後，佢一出嚟講幾句就話大家對佢咁好，所以佢就唱好得太過分。咁我覺得呢一 set 短10分鐘都幾微妙嘅。跟住就好得意喎！今次嘅演唱會就將佢最冧嗰2首歌就攞嚟做 ending，愛情簽證申請，最後就蒙着嘴咁樣完成。咁我覺得呢 part 就係喺臨尾嘅時候，好似係一個大合唱嘅位咁樣，即係大家最中意、最冧到所有姜糖或者樂迷大家最熟悉嘅歌，就喺後邊呢一 part 嗰度唱出嚟，咁就一個好開心嘅氣氛下就完成呢個演唱會。冇錯，蕭宇走得幾開心啊！其實你睇攞咩 fight 嘅啫。咁亦都好羨慕尋晚啦，因為尋晚其實除咗真係跳電嗰8分鐘咁開心，好似 fans meet 之外，咁其實尋晚就係叫做即係歌與弟，即係阿陳卓賢作俾佢嘅《你要倔強》首唱啦。因為其實跳電之後，我都相信翻可能係大會個決定，又或者 panel 嘅決定。咁我覺得呢個決定係非常之理想同埋好果斷，就係停咗嗰個嘅升降台啊，因為驚中間有啲咩嘅即係閃失或者安全問題啦。咁所以因為平地嘅話，佢為咗補足咗呢件事，咁佢就變相咗即係首唱現場，即係大家一齊聽你要倔強啦。咁我覺得幾驚喜就係係要有幾 keep 到 ready， 佢先係唔喺 run down 以外嘅歌，佢都可以一起歌就可以即刻唱到。咁呢個係一個水準嚟嘅，因為一個歌手本身一個基本嘅水準。係啊，首歌唔係話係你演唱會裏邊嘅歌單你先會練熟佢咯。咁平時喺歌單以外嘅你自己屬於你嘅歌，無論佢新舊歌都好，你都要 anytime ready 咯。咁呢樣嘢都真係都其實見到都叻叻啊！咁我諗大家其中上半場就完成咗，咁大家睇得好開心。而家就趁住呢日休息，就一路好似喺度個 review 啦，或者又睇翻晒唔同呢幾日嘅片段啊，大家影咗個相啊，打咗個卡應援嘅位啊，好多姜糖唔同嘅 group 亦都大家 share 大家拍咗嘅片，大家一齊好似連啲即係數下啲衫嘅換咗幾多件啊咁樣。咁我諗另外就係嚟緊，大家又開始有估計，咦？剩翻最尾嗰4場喎，咁到底仲有冇啲咩嘉賓咧？啱啱講到歌與弟會唔會有機會喺稍後時間？喂，
呢9晚演唱會都未見到有 MIRROR 嘅成員，會唔會之後有機會？係喎，佢哋都冇嚟睇喎，係啊係。咁我相信呢個都係其中一個討論度啦。咁其實仲有好多，即係譬如話阿姜個師傅，譬如肥仔嘅，會唔會有機會有一晚出現咧？咁大家都喺度估緊。啱啊，係啊，咁呢度都其實幾開心啊，因為其實睇應該都佢都照顧到或者都想像到有唔少個樂迷咧唔係睇一場嘅，咁所以每一晚我覺得其實首先最細心嘅都優化件事，因為講真第一晚同第二晚嘅衫已經有啲唔一樣啦，咁有陣時到即係佢換翻啲 colourful 嘅衫，我覺得咪靚仔啲咯，咁呢度都係一啲從善如流嘅方法啦，咁其實搞一個連綿9場嘅演唱會咧，絕對唔簡單嘅，係啊，首先你幾消耗體力啦，另外就係你每一晚都有唔同嘅，即係可能有啲嘅改進。你究竟你嗰度改唔改，嗰度優唔優化？咁甚至乎佢有成個演唱會裏邊有3 set 咧會出嚟講嘢，甚至乎有鳴謝嘅。咁其實呢度都係幾開心啊！又拍手變咗耶咁樣，其實都係佢哋即係呢啲特色嚟嘅。所以我覺得其實入去睇演唱會就係除咗睇真人之外，就係想睇每一晚有啲乜嘢嘅拆出嚟嘅意外嘅一啲小花火啦。咁啊，大家聽完我哋呢一個小總結，可以講下啦，有啲咩睇法？譬如，咦，你中意邊一 part 多啲？或者你去到呢一刻，你睇咗幾多場咧？會唔會每一晚有冇發現到有冇啲咩？我諗其實少少好輕微嘅變動或者唔同都一樣，即係都會一定係發生。可能呢一 part 坐得近啲、坐得遠啲都睇到啲嘢唔同。係啦，即係譬如可能你每一晚坐嘅，好似大姑媽嚟計，你可能幾晚裏邊嚟緊都坐唔同嘅方位，可能你感受又唔一樣。咁啲姜糖都可以分享下，你坐邊個位個 vibe 覺得係點樣咧？有冇邊一 part 係阿姜講嗰啲咩你最深刻咧？都留言同大家講下啦。或者執嗰啲紙碎啊，執得幾多咧？大家好開心。係啊，所有嘢都嘈啊。咁啊除咗儲到啲實物嘅話，咁最緊要就係回憶滿滿啦。咁希望咧姜嚟緊嗰幾場都越戰越勇啦。係啦。咁啊，今集同大家就講到呢度，下集我哋再揾其他話題同大家 MIRROR Time。下集再見，拜拜。